大家分享就係我哋過年時候咧係食啲乜嘢，點聚餐咧？幾百年都遵從呢個規矩㗎啦。咁我哋數落去啦，湯啦、燒味啦，跟住就有海鮮啦，仲有炒嘢或者肉啦，之後有啲素菜啦或者三料啦、雞啦，咁加埋咧係以主菜為主8個。咁你人哋話嗰度麵啊、飯啊算唔算菜咧？係唔算嘅，呢個廣東人嘅風習慣。所以正常嚟講咧，屋企點都湊夠8個菜，咁先叫團圓飯。人少啲咪6個咯，6大順啊嘛。咁咧就8到9個菜都非常好嘅。咁通常生日咧都係9長身啊嘛，9個菜以上，咁呢個就叫長久意思。5個6個都可以，但千祈咧就唔好7個，無啦啦7個嘢就唔好意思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度有禁忌嘅喎，因為菜單嘅原則咧4不嘅，唔能夠有相同嘅食材，唔能夠相同嘅味道，唔能夠相同嘅烹飪法。咁再一個咧就唔能夠相同器皿嘅喎。咁所以酒家酒樓寫菜單咧，一定懂得咁寫㗎啦。以上就係我哋呢輩人對年夜飯嘅理解啦。唔想以前嘅習慣丟失，大概就係咁樣。你哋唔好嫌我煩。新年快樂，拜拜。